大家好，今日我會介紹嘅咧就係我啲星夢學園卡可以 change 嘅，不過咧唔好意思啊，我成日講嗰啲貴得滯，咁我而家都係擺翻1蚊一張啦。唔好意思啦，我隻手唔夠長，因為有好多嘢建築物遮住我啦。咁首先有呢張嘅，都幾難下介紹㗎，咁都係咁。唉，擺唔到隻手過嚟。咁樣啦，大家希望都會要啦。我未介紹完嘅，因為都重重地嘅搭卡，有成咁多。我仲有㗎，不過唔想介紹到咁多啦。咁咧，我可能陣間會拍一啲片段啦，就係關於星夢學園嘅遊戲。因為咧，我陣間係奇趣天地，因為全場9折啦，就係可以買卡嘅。平時啲抽包咪15蚊一包嘅，而家1蚊一包啦。景林村就嚟執笠啦，希望大家陣間就會去啦。咁可能會有少少慢嘅呢段片。執咗笠嗰陣就弊家伙啦，大家都要去到荃灣啊、沙田嗰度咁耐嘅。沙田費事揾啦，大家都係講，我啲朋友都係講，費事揾啊，去地鐵站嗰度咪仲好，唔係去搭個幾程地鐵咪仲好，咁樣啦。仲有啲少少卡係唔可以 sell 同 change 嘅，因為我有個密實袋啦，呢度呢張啦，呢一啲少少唔係太珍貴嘅卡嘅，不過都唔可以 change 啦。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咁我今段片就介紹完啦。我未介紹得就嚟完嘅，因為咧我想講，如果大家想要呢對鞋嘅話，呢對即係 Unica 個鞋嘅，有少少蒙蒙地啊。呢對鞋嘅話咧，你就問我啦。不過係全部卡都係1蚊一張嘅，除咗頭先嗰沓卡啦，呢沓全部都係1蚊一張嘅。